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試整牛肉丸啊！時時去餐館食啊，今日試下自己整，睇下整唔整到食。我呢度有牛肉，加咗少少豬肉。撈埋佢，放啲油，少少油，少少鹽，跟住放啲桔汁，唔鍾意嗰陣味嘅，唔好放咁多啊！啲桔汁真係。有啲澀澀地嘅，又放少少鹼水。我都係第一次整嘅，試下自己整好唔好食，少少啦，樣樣都放少少落去，撈勻啲肉佢。搭佢起鳩，跟住放埋啲芫茜、葱同果皮啦，撈埋落去啦。真係擠到嘅喎，咁樣就一粒魚蛋咯喎，係牛肉丸啊！真係啊，懵懵閉添，係牛丸，唔係魚蛋。哇！啲人好快嘅喎，整牛丸。last one 啊，last 一粒啊，挖埋晒啲肉佢。OK， 完成牛肉丸，meet the ball 啦，完成晒，要擠雪櫃。雪佢2個鐘就可以蒸或者煎，隨你點整咯。牛丸就整好啦，而家就攞甩出嚟啦，喺個雪櫃嗰度。聽朋友講話要擠雪櫃，雪2、3個鐘先攞嚟蒸或者煮喎，但係我雪咗1晚啦，隔晚啦，而家攞嚟煮。雪啊，佢啊實淨啲啊，冇咁腍白白。焗一下佢先，驚入邊唔係幾熟啊，所以焗一焗佢。好啦，啲肉都差唔多熟晒啦。
các bác thấy được ngẫu yến xin.但是最指翻個茄汁啦。太多油啦，不甘啲油啦。超級多油，我放啲乾葱落去，起鑊，跟住放啲茄汁，打返個匙粉片。調稀佢之後就倒入去，倒返啲牛丸落去，有得食啦！OK 啦，牛肉丸煮好啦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